度沒有他，我會更自愛。何時可戀愛？理論為何沒記載？要那樣才是應該。大部分人呢都係唔識拍拖㗎，唔識點樣去吸引對方啦，唔識點樣去開展一段關係啦，唔識得點樣去經營啦，唔識得點樣化解衝突啦，唔識點樣去表達需要啦，甚至乎呢亦都係唔識得點樣可以好好地去分手嘅。可能就係只係用冷漠啦、冷暴力啦、唔揾啦、唔聯絡啦，一個月唔揾，兩個月唔揾，咁大家知咩事啦，咁樣就好兒戲咁樣就分咗手咯。點解大部分人對於愛情呢一方面嗰個知識係咁缺乏嘅呢？可能真係好似歌詞咁樣講咯，理論為何沒記載？要那樣才是應該咯。關於愛情呢個範疇呢一門課啊，通常嘅情況係學校唔會同你講，父母唔會同你講，大家呢都係摸着石頭過河嘅啫，煮到埋嚟就食啦，睇下點啦，或者上網睇咯，或者就係愛情小說，或者韓劇，或者愛情電影，或者迪士尼故事去演繹到愛情係點樣嘅話，大家就以為愛情就好似應該係要咁樣咯。咁但係呢啲流行文化或者教育嘅缺乏呢，咪就係會造成一個現象咯。大家都好似對於愛情呢一樣嘢呢係唔知頭唔知路咁樣嘅，或者好麻木啦，或者呢係會活咗喺自己個世界嗰度咯，就成日會覺得自己諗嘅嗰一套或者自己認定嗰一套就係叫做啱咯。咁但係呢，結果係唔會同你做戲嘅。當我哋冇一個正確嘅觀念或者健康嘅觀念去看待愛情嘅時候呢，個結果係會好直接咁樣反映翻俾你睇嘅啫。就係你喺個愛情生活入面係咪真係能夠感到心滿意足咯，或者係咪真係能夠感到安心咯？因為一個真正健康嘅愛情呢，係冇咁多 drama 嘅，係冇咁多痛苦嘅。當然都係會有拗撬，會有衝突嘅，但係唔會搞到你生不如死或者坐唔安食唔落嘅。咁所以呢，值得我哋呢好好地真係呢去學愛情究竟係點樣嘅一回事咯。咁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本書，亦都係我哋嚟緊全書導讀系列呢，會同大家逐個章節深入去探討嘅一本書嚟嘅。書名呢，就係好好談戀愛，讓他愛上你的15個秘訣啊。所謂秘訣呢，就係一啲嘅法則，或者可以將佢稱之為一啲觀念啊。其實大部分人冇辦法擁有一個美滿嘅愛情呢，個問題唔係喺啲咩方法嗰度啊，或者唔係咩佢識唔夠人啊，佢要點樣玩交友 app 嘅技巧嗰度，而係佢成個人啊，佢個價值觀啊，佢點樣睇個世界，佢點樣睇關係，佢點樣睇婚姻，呢啲觀念呢係會直接反映喺個結果嗰度嘅。所謂呢啲觀念或者係法則呢，就係講緊我哋能唔能夠用一個理性嘅方式，亦即係話依循翻性別之間嘅差異呢嚟到去吸引同埋經營呢段關係咯。咁亦即係話呢，其實去談一場戀愛，去拍拖啊，可以話係一場博弈嚟嘅，好似捉緊一盤棋咁樣嘅，就唔係咧純粹你淨係喺度等啊，或者覺得緣分到了，男朋友或者女朋友自然會嚟到，唔係咁樣嘅。喺感情上面，我哋有啲咩結果呢？完全係睇你個人係點樣嘅，就唔係睇你嗰啲緣分係點樣咯。你個人一 ready 啊，緣分都會自己出現啦。好多人呢，成日會誤解咗呢所謂要做自己啊，要自然流露最真實嗰個自己呢，佢就唔需要諗呢啲男女之間博弈啊或者相處入面嘅細節咯。其實咁樣嘅講法純粹只係喺度眯埋眼，眼不見為淨，唔去睇，唔去直視愛情或者關係嘅本質啫嘛，企圖只係用做自己嚟到包裝，嚟到喺思考上有一個偷懶啫嘛。咁又或者有好多人呢，成日呢點樣去學習愛情嘅呢？就係碌 IG 咯，睇好多嗰啲嘅 post 或者 reels，會同你喺度講男朋友唔買 iPhone 17 Pro Max 俾你呢，就係等於唔愛你。如果你男朋友唔俾儀式感你呢，聖誕節唔買份禮物俾你呢，就等於唔愛你。如果佢冇錢嘅話，佢應該翻多幾份 part time， 死慳死抵都要買到禮物俾你，因為佢咁樣先至叫做重視你。我哋女仔最睇重嗰個位唔係嗰份禮物，而係你有冇上進心。咁呢啲咁嘅毒雞湯呢，成日會用啲儀式感啊、禮物啊嚟到同你個男朋友係咪真係愛你呢？係捆綁埋一齊咯。咁當你有呢啲觀念嘅時候，其實就算俾你有10個男朋友都好，10個都係會分手收場。即係其實講嚟講去呢，都係講緊我哋點樣去吸引或者經營一段關係呢？係有啲嘢需要明白嘅，係有啲嘢需要學習嘅，唔係淨係隨波逐流，自己覺得點就會係點樣咯。如果唔係呢，純粹只係喺度撞出嚟啊，就會撞到遍體鱗傷，同埋亦都冇乜效率啊。談戀愛呢一樣嘢係好似食雪糕咁樣咁甜蜜咁開心噶嘛。咁但係當然我哋都有知識去 support 啦。如果唔係就會食到屙咯，食到肚痛
咯，同埋時間咧都係有限噶嘛。即係我都見啲人可能真係30-40歲都一次拖都未拍過，就仲係成日喺度講話要等緣分。咁但係真係等到下世都唔會有嘅，因為個問題唔係出喺等唔等嗰度，而係我哋究竟攜帶住一種點樣嘅觀念、點樣嘅能量嚟到看待個世界，而個世界只係好如實咁樣反映翻我哋依家嘅狀態出嚟嘅咋。咁所以呢本書講緊嘅嘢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去改變呢？咁譬如以吸引一個對象嚟到去講啊，我哋開始對一個人有好感嘅時候，我哋想同嗰個人去發展嘅時候，具體可以點樣做呢？係咪日日打卡式同佢講早晨、講晚安、送禮物俾佢，幫佢解決生活上嘅難題，或者同對方表白，咁對方就會對你有好感而同你一齊呢？咁其實咧呢啲方法咧唔係話真係冇用嘅，但係個前提係究竟個吸引力啊係產生咗未咯？即係話如果你本身係靚仔或者靚女嘅話，可能你會以為做呢啲嘢都 work 啊，因為你真係成功過啊嘛。但係其實唔係咯，其實只不過係因為你本身靚仔靚女，你唔做呢啲嘢都會成功嘅。咁但係唔係因為你做呢啲嘢所以你得到呢個結果咯。我哋要搞翻清楚成件事嘅先後次序啦，同埋個本質先咯。亦即係話喺做任何呢啲嘢之前，我哋可唔可以建立咗個吸引力先呢？咁要建立呢一種嘅吸引力呢，作者咧喺呢本書入邊就分享咗一個好重要嘅觀念，就係咧你要將自己咧係視為一份獎品咯。亦即係話你自己本身係咪一份禮物先？人哋同你一齊係咪有着數先？即係個觀念上要改變嘅就係你唔係要去努力啲乜嘢，唔係要付出啲乜嘢，唔係要爭取啲乜嘢，亦都唔係只係喺度諗住對方要符合啲咩條件，或者對方可以點樣滿足到你，而係你要去吸引對方去中意你啊，讓對方為你付出同埋去爭取你啊。咁但係個前提就係你有冇呢份吸引力或者魅力先。咁所以喺事前啊，自己要 ready 好呢，係所有嘢嘅前提咯。如果只係麻木喺度用嗰啲咩聊天秘笈啊，點樣去破冰啊，點樣去 flirt 啊，嗰啲所謂技巧呢，都係冇用噶。因為本身嗰個底啊，嗰個質地啊，就已經有問題啊。如果講最顯淺嘅層面，男士嘅，你執好自己份尊容未呢？有冇適當嘅打扮呢？唔好成個人呢好不修邊幅咁樣。咁甚至乎女仔都係噶，男又好女又好，喺愛情入邊呢，其實唔需要話真係超級靚仔或者超級靚女噶，而係最基本嘅得體啊，有冇先？你唔能夠淨係話我要做自己啊，咁就不修邊幅咁樣行出嚟噶，咁樣都只係活咗喺自己個世界度咯。咁當你能夠成為翻嗰個獎品啦，你 focus 翻喺自己身上嘅時候，咁我哋咪能夠可以真係所謂用嗰啲技巧咯，譬如係咩投其所好啊、欲擒故縱啊，去睇下點樣慢慢同對方個關係咧係逐步升溫咯。咁啊，尤其是男對女啊，你唔好一下子咧太快咧就喺度同人表白啊，咁樣咧係好容易嚇親對方嘅。即使對方明明可能對你都有啲好感咧，但係因為太快咧，咁女仔都會有個壓力喺度噶。咁啊唔好咁猴擒，經營一段關係咧，唔係煮即食麵，而係煲緊一煲老火湯，係要慢慢煮嗰陣味先出嚟噶。咁調翻轉頭，女士都係一樣噶，唔好太過戀愛腦啊，即係可能對方對你做咗一啲比較 gentleman 啲嘅一啲嘅小舉動嘅時候咧，就即刻沉船，即刻暈晒浪。因為好多嘢咧係人都識做噶，扮出嚟都得噶。好多嘢咧唔能夠只係睇表面嘅咯，除咗要睇佢平時嘅行為舉止係點樣啦，更加重要嘅係去睇呢個人佢嘅價值觀係點啊，或者佢嘅情緒係咪穩定嘅呢？當面對危機或者困難嘅時候，佢會點樣解決嘅呢？遇到問題或者衝突嘅時候，佢會唔會主動積極咁樣去解決同埋溝通清楚嘅呢？佢嘅財務狀況係點嘅呢？睇佢財務狀況唔係淨係睇佢有冇錢啊，而係可能佢有冇一個基本嘅工作維生啦，能夠妥善理財啦，或者就有冇一啲不良嘅嗜好啦，譬如係賭博或者過度嘅消費咯，或者佢同佢身邊嘅朋友嘅關係係點樣嘅呢？嗰啲咩人嚟嘅呢？其實好多嘢可以睇到噶。書入面呢，亦都其中有一個章節呢，係特別去講到我哋點樣去揀一個伴侶，點樣去選擇，點樣去揀係好重要嘅。因為當一個人有戀愛腦嘅時候呢，佢係不可能有一段美滿嘅愛情啊。好多所謂嗰啲交流互動呢，只係用金錢或者債務去堆砌出嚟嘅幻覺嚟嘅咋，或者喺度自我感動咯。好多腦補或者好多幻想或者好多期望啊，就冇直視到愛情真正嘅本質咯。咁我哋之前呢，亦都有同大家分享過一個叫做 Five Love Languages 愛嘅5種語言啊，即係每個人愛同埋被愛嘅方式呢，都可以係好唔同嘅。咁究竟我哋認唔認識自己被愛嘅方式呢？同埋愛人嘅方式呢？對方愛同埋被愛嘅方式又點樣呢？咁呢啲全部都係要知咯，全部都係要
要去慢慢相處，慢慢去了解，先至可以真係認識到彼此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，再去考慮去決定係咪繼續發展個關係咯。唔係淨係得個愛字就可以行落去嘅，愛情呢係需要有理性嘅部分嘅，但係千祈唔好覺得所謂咁理性呢就會埋沒咗感性嘅部分咯。其實佢兩者係相輔相成嘅，你冇理性嘅話，亦都唔會有感性嗰一面咯。但係如果你淨係得感性嗰面而冇理性嗰一面呢，咁咪一定死硬嘅。喺財務嘅層面呢，我哋都有傾到富人有錢人呢有一啲嘅 pattern， 有一啲嘅習慣模式嘅，而窮人呢亦都有佢哋一啲嘅習慣或者模式。咁而愛情嘅層面呢，亦都有窮人同埋富人之分嘅，即係平時會成日講有啲人係性無能啊，但係有啲人呢其實係愛無能啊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愛無能呢就係唔認識呢啲法則呢啲觀念啫嘛。咁呢本書呢就好似一本戀愛指南咁樣咯，同我哋解釋啊，終於話翻俾我哋知，所謂嗰個理論係點樣啊？一場拖要點拍嘅呢？要點樣互動嘅呢？要點樣升溫嘅呢？要點樣選擇伴侶嘅呢？咁其實呢，我覺得呢本書都相當完整嘅，係一本呢好好可以讓我哋了解何謂愛情嘅入門書咯。咁啊，非常推薦大家去睇一睇呢本書啊，又或者呢留意我哋嚟緊全書導讀系列，會同大家逐個章節去探討呢本書嘅影片啦。咁我哋到時再傾啊。